Yo，大家好，又係日本製現場一哥好介紹。今日介紹呢一個咧就係藥用足部保濕去角質。咁呢一個咧又係搶爆，俗稱叫斷貨王。咁呢一個有咩好處咧？咁如果你夏天可能着涼鞋啊、着拖鞋啊，隻腳成日龜裂咧，呢一個一定要啦。咁同埋呢一個好處就係咩咧？用埋手踭都得。打開俾大家睇睇啊，腳踭。嗱，點解會介紹呢一個咧？因為我哋嘅腳足同埋呢個嘅手踭咧，係冇呢一個叫皮脂腺嘅。咁所以好多時咧，我哋腳踭啊，或者咧一個叫做手踭咧，通常都會出現啲龜裂嘅。咁所以咧就日本人咧沖完涼啦，或者出街前咧，就會搽呢一隻係含尿酸嘅產品。就可以令到你嘅腳咧就冇咁粗糙，同埋咧就可以令到你嗰個腳或者手踭咧冇咁龜裂嘅。咁好簡單嘅啫，每日沖完涼 ，OK 打開，咁喺呢個腳嗰個位置度，咁樣就已經 OK 㗎啦，同埋好簡單，早晚搽一次，咁有效咧就係令到你隻腳咧就唔會有龜裂嘅情況出現。咁另外啦，手踭都可以嘅，係啦，另外手踭都可以嘅。一哥好介紹，想知邊度買留言俾我。